咁如果巨門吉化又會唔會有好嘅影響咧？巨門吉化有好嘅影響，不過唔能夠即係穩定佢。係啦，譬如巨門化祿咁，佢就淨係令到佢個思即係更加敏捷嚇，個思考更加咧就係即係強啲啦嚇，諗嘅嘢比較係即係深入啲啦。咁佢計劃出嚟嘅嘢勞而有獲啦。咁如果巨門化忌添仲衰，影響到佢咧進退不安，唔知點進又唔係，退又唔係，勞心費神。嚇，咁如果本身佢自己天機化忌拍巨門咧，仲又即係直情係嘥心機眼瞓添，枉拋心力，就將自己咧成日咧陷入一個牛角尖，唔能夠自己行翻出嚟。咁我哋要幫下佢啦，身邊嘅朋友啦、親人啦。其實即係諗即係牛角尖，我哋都即係其實講病嘅時候，我哋都有提過嚇，即係最緊要你自己點樣去睇開啲咯。即係凡事有兩面，唔係得一條路行噶嘛。即係總有啲嘢可以俾你哋嘅選擇，令到你自己放開啲，唔好諗咁多咁憂心嘅嘢。咁要有人幫佢咯。派人協助係啦，咁又唔使一定要嗰啲，咁其他都得嘅，即係總之有人幫佢嚇。咁但係咧就如果見到桃花星咧就唔專一噶啦，唔專一即係中意佢，即係佢好難將自己停留喺一份感情裏邊一生一世啊！成日都即係好似我哋形容啲冇腳的雀仔嗰啲咁樣樣感情嘅觀點嚇，咁就當然就成日都有情困噶啦，係咪先嚇？咁如果佢要記住啦，各位觀眾，如果見天機巨門一齊見到火鈴咧，我就最差噶啦嚇。咁如果唔見化忌還好啦，見埋化忌嘅話咧就哇係不得了啊！即係咁就即係化祿好啲啊，圓滑啲。不過點都好啦，都係自尋煩惱噶啦。咁就好難搞啊呢啲，揼揼轉菊花園啦，咁變咗咧做任何嘢咧績效咧都唔好。我諗了解咗呢個天機巨門同宮啦，另外咧天機同呢一個天梁星咧都非常之有緣噶啦。係啦，天機天梁咧就喺辰戌咁樣辰戌咧咁就都係好嘅吉嘅嚇，因為都係入廟嘅，大家睇到咁主要咧咁佢嗰個命宮就係太陽巨門咁一樣有廟陷嗰個問題嘅有即係有日落西山，有呢個即係旭日初升咁喺呢個嘅兩個宮位，呢個天梁直接同天機拍埋咧，咁佢就會睇下最唔中意咧。我哋講就天梁化祿啦，天梁會化祿嘅，但係天梁化祿咧就話唔中意嘅。係啦，咁如果福德宮嘅話咧，佢令到啲天機咧，咁當然咧，你見到啲刑曜啊、殺曜嗰啲會加強咗啦，為財思慮啦、煩惱啦，成日為錢去諗橋啦，奔波啦，咁而且咧就唔係即係仲要因財惹是非啦，嚴重啲係官非啦、困擾啦，咁所以唔係好事嚟嘅喎。因為喺福德宮嘅財又唔係已經唔係實財嚟嘅，哇！即係仲煩係咪先嚇？如果唔係你話真係有實際嘅財而犯事咧，起碼你都享受過一個階段啊嘛，係嘛？咁所以又要好留意唔化咧好好多咁化咩好咧？天梁可以化，除咗化祿咧，化權化科都得。都係好啲嘅影響嘅。咁好在咩咧？咁如果天梁譬如化權化科咧，咁都令到咧佢咧就嗰個即係計算嘅能力啦即係做策劃安排嘅能力啦，即係特別係財務上嘅安排啦、計劃啦、管理啦、設計啦呢方面咧都做得比較係即係完善啲、完美啲嘅咁而且咧就喺啲即係專係一啲好困擾嘅問題咧，啲即係骨折眼嘅問題咧，佢會去到能夠解決到問題。即係人哋諗唔到、解決唔到棘住，佢就去 solve 翻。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能力嚟嘅。咁所以咧話喺即係做老細揾佢做咩咧？咁最好擺佢邊度咧？客戶服務投訴科，咁幫你解決問題啦，就可以幫你拆解。咁就咁呢個即係其中一個啫即係任何行業都會有一啲位係可以即係好難嘅。咁佢哋呢啲嘅困難解決問題，做父母又可以因應佢嘅優點去發揮啦。你得閒俾啲嘢去解決下咯，由細到大。或者如果見到佢化祿有呢一個，可能有容易所以設計呢啲都喺佢我見天機天梁多數設計係咩咧？
電腦啊，好多即係程式上嗰啲設計啊，或者一啲難度即係難度高啲嗰啲嘅嘢啦，即係唔係普普通通嗰啲啦，當然嚇。咁又可以咧就係即係俾到佢一個發揮啦、強項啦，等佢諗嘢係即係正途啦，擺晒喺做嘢，即係對自己嘅人生有效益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嗰個天梁嘅吉化咧，對呢個天機咧係有一個好嘅作用。咁如果即係天機如果同天梁一齊本身化忌嘅話咧，咁天機就最唔中意化忌啦，我哋嚇。咁而天梁咧有粒任性嚟㗎嘛，咁啊就主佢咩咧？就係即係太過諗到咧就容易咧就即係失眠啊，起碼失眠。咁啊，同埋咧就成日咧就係一啲嘅悲觀消極嘅諗嘢諗埋，咁就成日即係仲有，如果唔係嘅，有啲人永遠都唔係悲觀消極嘅，咁但係咧佢就會悲天憫人啦。悲天憫人其實係好喎，喺思想上，咁但係有時你就要睇下你自己。即係你關心到嘅關心，關心唔到嗰啲，即係你成日諗住呢個世界就嚟末日啦，咁你都關心唔到咁多嘅係咪啊？你又諗唔掂，你成日都諗埋啲諗唔掂嘅嘢，咁點算咧咁樣？咁你可以積極啲參與一啲環保工作咯，參與一啲即係你覺得係即係去即係幫人嘅，咁你幫咗自己先嘅嘛要係嘛？即係咁樣會好啲。就唔好參加啲商業性嗰啲競爭性嗰啲咁嘅行業，就令到佢咧就哇煩啊！雖然佢唔係老細，但係佢都會點咧？食君之祿㗎嘛，擔君之憂啊嘛，咁所以就令到佢就好困擾。咁啊，如果遇着火鈴呢啲啦，咁點算咧？火鈴咧就其實就佢喺乜嘢宮位咧遇到火鈴咧都唔 OK 㗎啦。咁如果呢個宮位，一粒都唔 OK。唔 OK 㗎，一粒都嚇即係。煩躁不安啊，猛啊，直情好猛就火燒心咁猛震，咁又加強咗佢嗰個即係太陽太陰喺命宮嗰種即係矛盾啊，嗰種係啦情緒嗰種變動嚇，咁啊成日會覺得人生空虛嘅。如果你見埋空劫添啊，哇不得了啊，所以好小心。明白啦。咁好啦，咁我哋咧就了解咗天機呢粒星嘅性質啦。咁我哋下一次咧就會再同大家介紹另外一粒星咧喺福德宮咧會出現啲咩情況㗎。下次再見，拜拜。